厭女係咪真係純粹係憎女仔咁嘅意思咧？咁其實如果係講憎女仔嘅話，咁應該都係一方性別對另一方嘅性別嘅憎㗎啦。但係點解我有時候會見到女性都會有所謂叫厭女嘅情況出現咧？好多人都以為咧自己身為女性就唔會厭女啦，咁但係其實事實上就唔係咁樣嘅喎。咁講厭女之前咧，都想講翻一單最近即係可能2個禮拜前啦，錄音嘅2個禮拜前咧，都比較大嘅事件就係話鬼鬼啦，咁佢就一個台灣嘅藝人啦，咁佢就喺IG 度話自己生咗個女，咁跟住就有好多人就問佢恭喜你啊，邊個係爸爸啊？跟住就問幾時結咗婚唔知啊咁樣啦。咁最後咧就喺 story 就話唔使再問啦，呢個我又冇結婚嘅咁樣。咁之後就引起咗軒然嘅大波啦，話點可以令個 BB 冇爸爸㗎？或者點解未結婚就生仔啊？咁有好多呢啲討論出現咗啦。咁回應翻頭先點解話呢件事同厭女有關咧？其實厭女係啲乜嘢咧？喺一本書入邊有咁樣嘅定義嘅，咁佢有講到其實咧，厭女就係由父權嘅社會結構咧去出發，咁咧就去監察女性係咪遵守父權社會規範嘅角色。咁所以點解呢件事會 match 到厭女呢單嘢咧？就係因為鬼鬼佢係喺單身時生育，而唔係婚內佢有呢個妻子嘅角色下去生育。